Hello，大家早晨。個指數就先跳空低開，咁一個問題啦。點解會跳空低開呢？情緒方面咧係有原因嘅。第一個問題就話啦，尋日嘅一個非農數據，禮拜四出咗一個非農數據。呢個數據咧話俾大家知，12月份降息嘅概率咧有42%，而家剩低30幾。1月份嘅降息嘅概率咧更加低，所以咁呢個消息咧會即係明面上係引發呢個行情嘅呢個原因，同埋咧同呢個位置好似。咁事實上呢個位置咧其實都係一個消息都係一個消息。呢個消息咧都係話唔降息或者係這一類嘅一個講法，所以先至令到個指數咧走得咁差咁我哋就要解構兩個原因啦。第一個問題就係話，依家嘅指數咁跌，好定唔好？第二個問題咧，會唔會繼續跌？第一個問題就話指數咁跌好定唔好？咁睇你兩方面睇啦。第一個問題咧，放低到個位置，我哋再買嘅呢啲肯定平啦，係咪？執到啦。咁嗰啲蟹住嗰啲朋友仔咧，肯定會話我都蟹喺度啦，肯定唔好啦。所以係兩方面講。對於手頭裏面冇貨朋友仔，肯定叫佢咩？跌得越多越好。手頭裏面有貨朋友仔，肯定即係唔想佢跌啦。咁第二個問就嚟到第二個問題啦，會唔會繼續跌可唔可以抄底？好，咁我哋轉到第二個問題。咁我就先揾到佢嘅一個關鍵支撐。咁呢個關鍵支撐肯定係一定要整數關口嘅，形成一個概念或者咧形成一個狀態。咁依家呢個位置嘅一個概念或者狀態咧，其實喺25,000點呢個位置，所以25,000點未穿之前咧，暫時嚟講咧，仲有得望，有得睇。如果穿咗25,000點咧，咁我哋喺整體嚟講咧，就有一個破位結構性破位，加速向下啦。咁會唔會跌穿呢？我唔知，因為消息面嘅影響太多啦，所以呢個就係同大家講唔好去預測市場嘅原因。因為你話好地地話唔會升到邊個位置其實冇用嘅，因為朝頭早講嘅嘢，夜晚咧可能就有啲意外影響咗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啦，頭先講會唔會繼續跌可唔可以抄底？呢裏面想同大家講嘅係咩咧？跌肯定會繼續跌嘅。但係亦都唔係話唔可以抄底，甚至話咩呢？跌得落嚟喺大概咧喺大概25,000點上下，暫時嚟講你可以分批入場。即係入去咧唔好我哋又冇辦法去預測佢會唔會點繼續咁落或者之類嘅。咁只可以話俾大家知係咩呢？就係目前嘅趨勢嚟睇呢，佢越跌其實有資金入場嘅。呢批資金咧可能唔係單止我哋呢批資金咧可能係咩咧？外圍嘅資金，佢哋都抄緊底嘅同埋都有內在嘅資金內在資金，比如話北水比如話其他方面嘅呢個投資方面嘅呢個資金內即係一啲財團大鱷佢哋都等住嘅。所以喺某些角度嚟講，恒指咧暫時嚟講咧係有呢個下行嘅一個風險嘅，仲有呢個下行嘅風險嘅。我哋係睇唔到佢有冇呢個企穩或者跡象。咁如果佢真係要企穩咧，肯定係咩咧？要到呢個25,000點呢個位置，我哋再嚟睇佢是否有企穩嘅呢個可能或者機會。唔知大家明唔明我呢個意思？即係話啦，指數唔係話唔得，只係話暫時嚟講呢個位置呢，我哋冇辦法去猜測。下方嘅支撐呢係25,000點，有冇機會嚟到呢？係有機會嚟到嘅。跌穿咗25,000點之後呢，個行情會點樣走呢？先就係呢個真正嘅一個基本嘅一個因素。因為呢，如果跌穿25,000點，下行嘅一個空間咧就會打開嘅話，我哋就話啦，阿爺即係北水裏面啲人會唔會喺呢個位置救市啦，或者咧去挽回一下？咁我哋就應該喺呢個位置咧去探討一下，會唔會有資金入場？
去抄底、去護盤、去救市。但係如果冇，咁我哋知自然咧會向下走。但係喺呢裏面，我哋想同大家講嘅係咩咧？指數先睇防守，觀察呢個位置防守嘅狀況，我哋就係睇資金有冇入場。如果資金有入場，咁咪跟住入場咯；如果資金冇入場，咁咪唔入咯。咁點樣先至見到有冇資金咧？好關鍵。當跌到一啲關鍵位置嘅時候咧，會唔會有啲長下影嘅呢個 K 線出現？呢啲長下影嘅 K 線咧係非常關鍵嘅止跌嘅一個因素嚟。所以咧呢裏面我哋要講嘅係咩咧？唔係話指數暫時嚟講唔係話指數嘅狀態或者咧指數嘅呢個波幅唔掂妥唔掂妥。核心係咩咧？核心係有冇資金願意入。如果資金願意入25,000點，係一個好合適嘅入貨位。但係如果資金唔願意入，咁我哋行情咧當然唔好睇啦，係咪？所以咧喺呢裏面應該係咩咧？睇資金入市，而唔係睇位置或者睇價位。就算你跌到23,000點、22,000點，冇人入場，咁都彈唔起身㗎。彈唔起身㗎。所以要睇嘅係咩咧？要睇嘅就係話啦，點解恆指會即係下跌？下跌到某個位置會唔會企穩？本質嚟講係有冇資金嘅一個承接嘅力度，而唔係睇位置。睇位置係冇用㗎。呢個只係個 number 嚟嘅。你25,000又好，23,000又好，係咪？佢只係個 number。關鍵係咩咧？呢個 number 有冇人中意？如果有人中意，其實25,000唔好話25,000、26,000佢都跌唔落去啦。同埋咧，我哋仲有一個咩咧？呢個位置有個裂口。咁有裂口必補咧，係一個常態嚟嘅。咁亦即係話啦，我哋預估咧，我哋睇睇佢會唔會探測到呢個位置出十字星，然後咧觸底反彈回升。咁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哋嘅交易咧就有機會存在咩咧？存在一啲正常嘅呢個點反彈效應。反彈效應。咁只要呢個位置有正常嘅反彈效應，我哋嘅指數先至會點有呢個波幅，有呢個節奏。有呢個波幅，有呢個節奏，所以咧明面上我哋嘅指數暫時嚟講係要向下跌嘅，但係事實上嚟講，我哋要觀察嘅係佢下方跌到某些位置是否有資金出嚟救市。咁呢個資金出嚟救市，佢哋願意喺邊個位置救，我哋係估唔到，我哋係猜測唔到。呢個係咩咧？係上面啲人你如果你按照呢個我哋香港人講法咧，係天庭嘅人，天上嘅人，佢哋制定嘅呢個政策。如果呢啲天上嘅人咧覺得呢個位置值得救市，可以救市，等你跌唔落嚟啊，係咪？咁關鍵係咩咧？佢哋願唔願意入場？咁最根本佢哋願唔願意入場係咩咧？你就要跟住 A 股嚟睇啦。你就睇翻 A 股啦。A 股冇問題 ，H 股、港股、Hong Kong 冇問題。但係 A 股都諗唔住啦，港股肯定有問題，所以依家 H 股係跟 A 股。我哋唔需要理會美股夜晚嘅美股點拆，佢拆還佢拆，雖然會拖累 H 股，但係咧核心係咩咧？要跟 A 股走。A 股冇問題 ，A 股有大反抽、大反彈，咁我哋就入。A 股冇，我哋就唔買。所以咧恒指好重要，恒指冇問題，個股就冇問題；恒指有問題，個股咧。板塊咧肯定有問題，所以咧都係嗰句，我依家嘅核心係咩咧？我唔排除指數會向下跌，指數冇辦法排除呢個概念，指數會向下跌，呢個係受意外事件嘅影響。但係咧可以講係咩？目前嚟講有個裂口，會有機會上。咁呢個裂口係咩咧？就係指數可唔可以喺呢個位置上翻上嚟？如果可以上翻上嚟嘅話，咁我哋恒指咧係冇問題嘅。冇問題。咁依家我可以同大家講係咩？對於內地嗰班人，我靜雞雞同佢哋講下，靜雞雞同你講，你哋唔好講出去啊！呢個靜雞雞嘅同你講嘅意義係咩咧？就係A 股到年底會發一封紅包。呢個紅包係咩咧？係指滬證指數極有機會上翻4000點，甚至創新高。咁會帶動 H 股咧，極有機會再向上走。
年底行情，我哋年底唔係新歷係流，即係農曆新年農曆新年嘅年底。咁年底之前呢，可能會做一個紅包行情俾到大家。所以咁至於喺紅包行情之前呢，佢會唔會令到個指數故意呢將個指數擠逼出水分然後呢，佢哋再嚟去拉呢個低位嘅指數呢，肯定有呢個可能。唔知大家明唔明我意思？即係佢哋都覺得而家嘅指數高，咁任住佢跌啦如果任住佢跌嘅，咁佢就可以將呢個低點嘅呢個紅包行情呢俾到大家其實今日可唔可以買股票呢？我個人覺得係唔買唔買股票你可以買個牛證，買個期指嘅多單搏一搏，彈上去就走。但係真正去抄底呢，可能唔係好呢個。你可以做翻一個期權、期指、牛熊證之類嘅，即係以小博大嘅。但係就千祈唔好去做咩呢？加倉未見明顯嘅反彈未見明顯嘅反彈，可能只係話喺情緒方面呢有啲資金入嚟，但係呢裏面唔係話絕對話呢個行情見底如果俾著我揀呢，今日唔買股票，唔加倉，唔抄底，等一等，等企穩咗，明顯企穩咗，或者一個狀態完全好翻呢，再嚟再嚟。